就我今日亦都係寫咗一篇牧者隨筆咧。頭先唔好意思喺角聲讀嘅時候，發覺好多字咧係錯咗啫。琴晚夜得滯，即係做咁，因為好短咧，我自己打有時打字咧就即係打得快過個快過個腦筋啊！嗱，我覺得有啲可以大家不妨讀一讀嘅。你知宋尚節咧，佢住喺世界上活咗43年，就1943年咧，響打日本仔嘅時候，佢已經過世啦。但係咧，佢嗰個嘅生命經歷咧，係影響唔單止全中國、東南亞，甚至咧而家我開始睇到一啲英文嘅作品咧，係嚟到去講宋尚節嘅工作。咁點解呢？咁其實宋尚節佢就係經歷咧，係被聖靈充滿嚇，所以佢喺呢個嘅讀完咗博士學位，攞咗呢個化學博士之後咧，佢立心要去做呢個嘅傳道人。所以當陣時咧，呢個嘅北京嘅協和醫學院咧請佢做化學教授，嗱，攞個 PhD 響 in chemistry， 好犀利。在1927年，犀唔犀利啊？係嘛？但係佢就係被聖靈充滿，佢立志做一件事，就係話今日我要俾神去使用啊！咁啊，因為佢咧就哇即係讀聖經啊，即係哇通通透透啊！咁佢去咗一間咧紐約好出名嘅協和呢個 Union Theological Seminary， 咁啊俾個院長咧就覺得佢係發咗癲啊！咁運咗佢入瘋人院。嗱，呢啲你可以喺佢本書度靈力習光去睇到，好感人。你睇到神點樣去帶領佢嚇。咁啊，今日咧喺新加坡、馬來西亞好多人咧，即係或者我咁嘅年紀或者再大啲啊咁樣咧，就係俾佢好深好深嘅嚟到去影響。喺呢個中國嘅河南，有好多嘅基督徒，佢哋唔知道嗰個佢哋嘅 root， 佢哋嘅 root 有兩個。第一個咧就係咩咧？係信義會，一早就喺呢個河南信陽嗰度做咗好多嘅工作。呢個信義會在河南省做咗好多嘅工作。另外一個咧就係呢個宋尚節，又喺嗰度做咗好多好好嘅工作啊！所以今日咧呢個嘅喺中國大陸有幾個省咧係特別蒙神咧係使用嘅，呢個福建啊，呢個浙江啊兩個省，同埋咧呢個嘅河南以及內蒙古，都係咧啲宣教士都係呢啲好被神使用嘅呢個傳道人咧，喺我留下好多佳美嘅腳蹤。嗱，我想有啲呢段話咧，因為有啲錯字，所以讀下都係好。我話上主日咧，我在講道時指出，耶穌吩咐眾門徒，沒有領受乜嘢之前啊，聖靈的洗之以前咧，千萬不要離開耶路撒冷，係咪咁啊？因為我們傳福音必要靠聖靈的能力。在過去100多年來，撒旦利用酒靈恩啊，呢個好注意。呢個如果你翻去查呢個嘅網上嗰啲資料 ，cessation 知唔知 cessation 停止啊 ？cease 嗰個字嘅名詞 cessationism， 你可以睇到咧，當陣時有一個人咧叫做 B.B. Benjamin B. Warfield W.A.R.F.I.E.L.D， 你打 cessationism 就出嚟㗎啦，就咁咧係佢咧。當然唔係佢第一個講，但係佢咧就著書立說係講一樣咩咧？在呢個嘅初代教會呢個使徒升天之後咧，再冇神蹟奇事出現。呢個合唔合聖經？我想問。但係好多嘅神學院啊，好多嘅福音派嘅神學院就係跟住佢。所以好多嘅神學院咧，一講到聖靈咧，
就話你咩走靈恩，其實呢個係由咩咧？係由神學院出嚟嘅。嗱，我繼續讀落去。咁啊，撒但利用走靈恩呢個帽子咧，來恫嚇咧自己不應得着聖靈嘅洗同埋能力，係咪啊？好多教會啊，我見過好多啦，嚇。譬如佢為人咧醫病，叫到聖靈啊，求你醫治佢咁。哇！你好靈恩喎，有冇聽過？嚇！我想問呢個禱告有啲咩問題呢？我想問有啲咩問題？向聖靈禱告同向耶穌基督禱告、向天父禱告有咩分別呢？我哋所信嘅唔係三位一體嘅真神咩？即係你叫我袁牧師，叫我阿 Roy 或者國星開心天地嗰啲人叫我袁古祿牧師，有冇分別咧？我想問，係咪都叫緊呢個肥嘟嘟嘅姓袁嘅牧師？係咪啱唔啱啊？阿潘伯你話係咪先？冇分別啫嘛，係咪？點解當我一個基督徒向話聖靈啊，求你幫助，咁俾人話你走靈恩啊，你小心啊？你有冇俾人咁樣叫過？或者你有冇聽過人咁樣叫過？我聽得太多啦，所以呢，喺10幾20年前呢，我呢決心呢係做一樣嘢，我就去研究聖經裏面呢有關聖靈工作嘅問題。因為呢個帽子嘅緣故，以致聖靈嘅恩賜，即係佢哋當聖靈嘅恩賜為邪道，以致呢普世教會大多數嘅信徒都覺得咩呢？自己唔應該得着聖靈嘅洗和能力。呢個有冇錯？你話呢？你話有冇錯？呢個錯到極，係咪啊？更有甚者啊！每遇弟兄姊妹經歷神蹟奇事，好似病得醫治啊、污鬼被趕走咧，就被人扣咧走靈恩嘅帽子。這就是無數基督徒從沒有經歷聖靈，唔係聖經啊，聖靈大能嘅主要原因。結果呢，信徒同埋教會漏咗個教字，教會得不着能力，教會對世界嘅影響力亦都越來越微小。邊個最開心啊？你話咧，係嘛？大家睇唔睇到啊？邊個最開心啊？係咪撒旦啊？撒旦係咪最開心？教會冇能力，教會鬼打鬼，教會呢係就你爭我奪，係咪咁啊？一個被聖靈充滿嘅人會係點嘅？我想問，係咪有聖靈嘅果子？啱唔啱啊？仁愛、喜樂、平安、仁愛、喜樂、和平、溫柔、良善、信實、忍耐、節制，係咪咁啊？好唔好啊？你話？哇！而有一種嘅學說，一種嘅講法話，當你開放你自己去俾聖靈充滿嘅時候，佢又話你嗱，你走靈恩，你小心啊！你好似你嗰個聖靈咧係邪靈咁樣。大家知唔知道以聖靈為邪靈係咩罪嚟㗎？唔單止得罪啊！聖經講係褻瀆聖靈。喺馬太福音12章，耶穌咧好興啊！你知唔知啊？因為點解當佢為一個人趕個鬼趕出嚟嘅時候，嗰啲個法利賽人話乜嘢啊？佢係靠鬼王別西卜你有趕鬼，耶穌嬲唔嬲啊？我睇過好多個文章去推敲咩叫褻瀆聖靈，其實你睇翻個 context， 睇翻嗰個發生呢件事發生嗰個嘅情景，你又一清二楚。耶穌就非常盛怒啊！我講過好多次，耶穌盛怒，所以佢講咗嗰句說話：褻瀆聖靈嘅罪永不得赦免。咁我咪退後兩步，我問：若果你真係曾經褻瀆過聖靈，如果你係肯認呢個罪，
耶穌會唔會赦免你嘅罪咧？我想問，會啊嘛，係咪啊？若果袁牧師曾經褻瀆個聖靈，但係袁牧師又即係主啊，我真係求你赦免我呢個罪，佢赦唔赦免我啊？佢赦免我噶嘛，係咪？你睇唔睇到今日啊？教會裏面好多嘅教會裏面充斥住咩咧？似是而非嘅真理，尤其是聖靈，知唔知啊？我希望我做嘅努力咧，神咧使用我，真係禱告咗好耐，甚至咧過去個禮拜一我禁食禱告，主要我就希望神咧喺我哋嘅教會裏面咧，你幫我哋去明白有關聖靈教導嘅真理。嗱，我用嘅原則佢好簡單嘅啫，我成日都講我所講嘅嘢咧係喺聖經嗰度，基於聖經，係咪？有邊個唔同意我認為我講錯，我都會講錯嘢噶嘛，係咪？但係我講邊度錯咧？你打開聖經，你話俾我聽，係咪啊？我哋可以討論，係咪咁啊？我哋嘅教會係一個咩？係一個公開透明嘅教會，知唔知啊？係咪？我從來都係我帶領呢個教會都係咁，呢個平面嘅教會，牧師唔係高過教友嘅，我哋大家係弟兄姊妹，即係神擺我喺呢個牧師嘅位份，同大家一齊侍奉，一齊敬拜，一齊食飯，一齊開心，一齊傳福音，係咪咁啊？啱唔啱啊？其實教會就應該係咁。嗱，我哋睇埋落去好嘛？我話下面係中國教會一位被聖靈充滿、被神大大使用嘅僕人宋尚節。喺佢嘅日記靈力習光中咧，有關聖靈嘅見解非常精闢，同埋咧係好合聖經嘅真理。我希望大家唔好抌咗呢張紙，擺喺你嘅枕頭底啊，你個書台上面啊，得閒攞翻嚟讀下，好唔好啊？因為點解咧？嗱，我哋抽少少時間，即係其實今日呢，即係你睇完呢個咧，我都差唔多可以即係收工啊。因為事實上咧，就係呢，即係呢個 summary 嗱，係佢好係佢嗰啲日記裏面咧，即係一句一句抽出嚟嘅。嗱，聖靈嘅工作點樣重要咧？佢話聖靈一工作，真像一面大鏡子啊，就點啊？其實你知唔知道好多時候我哋唔知罪，因為點解咧？因為我哋就係過一個自我為中心嘅生活。今日嘅基督徒其實好可憐，可憐在咩咧？我哋唔知道自己嘅罪。即係你有冇見過喺停車場咧？哇！個老人家手騰腳掣咁出緊嚟，你又唔知點嗌佢，你嗌都嗌唔住，停啊停啊 ，stop stop！但係佢點啊？你幫唔幫到佢啊？你想唔想佢撞車？你好唔想佢撞車係咪？但係佢睇唔到、聽唔到啊！你明唔明啊？哇！今日我哋幾需要聖靈開啟我哋嘅耳朵，開啟我哋嘅心，特別我哋嘅心眼啊！你要睇到自己嘅罪。有一個悲劇嘅演員咧，喺英國咧，哇！好多人好中意睇佢嘅劇，點解咧？因為個個睇親咧，都個個喊到肥哩肥咧，你知唔知？咁有個牧師就好奇怪，大家好朋友啊嘛，就問佢：哇，點解你每一次演戲嘅時候咧，大家都肥哩肥咧？佢話我都肥哩肥咧，但係點解我去講道傳講耶穌嘅時候咧，啲人都好似唔感動啊？係咪啊？咁呢個悲劇演員就講，佢話咧，我係假戲真做，但係咧你哋咧，就係將個真理好似當個假咁樣去傳，好似當係一個咧唔真嘅道理去傳啊！你明唔明啊？其實我哋對耶穌基督啊嗰種嘅
嗰種嘅輕視，係成日讓耶穌流淚。你幾時知道咧？就係聖靈開啟你嘅心，抹乾淨你心裏面嘅呢個鏡子啊，你就可以看見。千祈唔好相信咧，你係牧師，你就係神所喜悅嘅。嗱，我係牧師啦，係咪？如果我唔忠心去愛主咧，神一樣唔喜悅我，係咪咁啊？唔好以為你係執事，哦，你係好熱心服侍，哦，你就係一個 OK 嘅基督徒。神咪要 OK 嘅基督徒？聖經有冇講我哋要做 OK 嘅基督徒先？有冇？耶穌基督嘅要求係咩咧？若有人要跟從我，嗱，你啱讀完啦，係咪？就當捨己啊嘛，天天背起十字架嚟跟從我。咁咧，我最近呢幾個月成日都默想，咩叫背起十字架嚟跟從我咧？結果有一日咧，我心裏邊嘅意念就係我成日都記得咧，耶穌係做過乜嘢喺呢個十字架，同埋我要跟佢一齊咁樣做。我明啦，結果。你話我一早就明啦，你而家先明嚇。不過你知唔知啊？真明同假明係唔同嘅喎。知識上面我明喎，但係嗰次咧，嗰個意念嚟到響個心好深。你明唔明啊？哇！我真係要好似耶穌咁願意釘死十字架上面。我琴日先同班後生仔講，Channel Church 啊，同佢哋講。哇！神係感動我就講咩咧？講死啊！我死先可以生即係將我哋旁邊嗰篇道咧15分鐘講完啊嘛，咁啊講咗45分鐘啦。佢哋要求噶，唔關我事啊。咁樣咧，釘死喺十字架上面，釘死。我話我哋嘅自私，我哋嘅驕傲，要唔要釘死啊？我哋污穢嘅情慾，情慾唔係一定污穢嘅喎。但係污穢嘅情慾咧，要唔要釘死啊？要啊，嗬！但係貪婪呢個嘅呢個野心要唔要釘死啊？壞脾氣要唔要釘死啊？急躁要唔要釘死啊？要唔要啊？各位弟兄姊妹，其實聖靈，如果你睇到呢個嘅即係送上節咧。佢其實每日都咩咧？佢每日用好多時間認罪嘅，因為佢係一個壞脾氣，即係講係臭脾氣嘅人嚟嘅。你知唔知啊？係一個好傳奇嘅人物，佢脾氣壞到不得了嘅。但係咧，佢咧就點樣有一個好愛主愛到不得了嘅心，好愛主，非常之愛主。嗱，咁啊自己翻去睇咯喎，咁啊。嗱，聖靈工作嗰度最後一點咧，神所喜悅嘅工人，你揾到嘅一齊讀好嘛？神所喜悅的工人咧，要被聖靈完全浸透，腳浸透就會跑順服的道路；膝浸透就會點啊？就會不住禱告。咁啊腰浸透咧，就能大膽為真理作證。手浸透咧就會點啊？每有神蹟奇事隨着他。嘴浸透就見證有能力，能扎人心。眼浸透咧就會參透萬事。臉浸透咧就面貌像天使。心浸透咧與主的心為心，甚至全身浸透，如彼得嘅影兒咧都能醫病啊！翻去慢慢咀嚼下好嘛？咁佢又講到聖靈充滿啦，如何被聖靈充滿啊？聖靈所結嘅果子係乜嘢啊？咁大家翻去睇下我真係鼓勵各位咧，就即係傳到我第一次叫你傳嘅啫，係呢一章翻去傳出去嚟到即係好好嘅嚟到去。經歷咧聖靈咁嗱呢一張紙俾大家翻去咧，真係研經嚟到去睇下咧。阿余牧師有冇講錯？好唔好啊？公唔公道啊？公道啦嘛，係嘛？
我哋係要一齊去探索真理，一齊去謙卑咧，係讓神藉着聖經向我們說話，啱唔啱啊？我哋唔好要咩嘅權威。我講過啦，我係研讀聖經呢一方面咧，呢個世界上冇一個人係權威，所以我有時去啲地方講道啊，或者一啲會啊，請我去有講座咧，佢話：哎呀，袁牧師係舊約專家，我就真係矯正。嗱，我真係絕對唔係謙卑，我係講事實。若果唔係神讓我看見，我不能明白，就係咁簡單。聖經講嘅啦，若果佢個心靈嘅拍子冇被揭去，佢哋就唔明白聖經，就咁簡單啦嘛，係咪？所以我哋唔好迷信任何權威，我哋唔係話唔尊重人哋，但係咧，我哋要乜嘢對方講乜，我哋要用聖經嚟驗證，係咪？因為呢係我哋信仰嘅基礎嚟噶嘛，係咪？我哋唔好任得人點講就點講，好嘛？你亦都唔好任阿袁牧師點講就點講，公道啦啩，好唔好啊？我哋要點樣咧？我哋唔怕嘅真理。真理就係真理，真理先能夠站得住腳。我哋唔怕嘅，同埋呢，聖靈又被稱為咩啊？真理的聖靈，去保護真理，亦都保護咧說真理的人，好嘛？你睇下我成日都講，我嚟呢度聚會咧，我有一個好特別嘅感受，但係大家人唔係多。但係你堅持嚇，雖然咧，如果我哋哇，即係人多啲啊，梗係好啦，係咪？咁但係人少點咧？但係我話，即係神唔係睇我哋人多人少，睇我哋個心。我睇到你哋今日嘅反應，你哋今日嘅願意啊，要尋求真理，我真係感謝又讚美神。呢個係一個教會進步嘅開始。如果你願意咁樣做呢，唔使過1年，我可以話3個月，你又會經歷到咩咧？係咪有錄音㗎？有啊，嗬！感謝神錄咗佢，證明我所講嘅。如果我哋繼續咁行咧，3個月你見到咧，我哋教會不一樣。3個月都係明年1月啫嘛。當你願意俾聖靈去嚟到去掌管你嘅生命，去澆灌你，佢愛唔愛你？我想問，聖靈咪即係神咯？神愛唔愛你啊？愛啦，佢想唔想俾啲力量你啊？係咪啊？即係等於我阿媽啫嘛。我細個，我阿媽成日話我為食啊，佢話為食咩仔咁，因為唔好講個字啦。咁啊，我每一度都知道，話我為食啦，咁樣點樣咧？有時真係過佢食開嘅，佢嘴度搣翻嚟俾我食過。我仲記得啊，4、5歲嘅時候啊，你知唔知啊？阿媽想唔想個仔飽足？想啦嘛。神想唔想我哋飽足啊？想唔想將佢能力俾晒我哋啊？想唔想啊？你承受得幾多，佢就俾幾多你，係咪咁啊？啱唔啱先？以至我哋坐喺呢度每一個人，我哋願意嘅，都成為一個咩咧？俾神去澆灌。俾神去使用，你明唔明啊？嗱，我哋睇翻聖經，我10分鐘講完，你睇住，我真係好守時嘅。即係嗱，頭先讀嗰啲舊約聖經咧，係講以利沙嘅神蹟，即係神咧就點樣啟示佢嗱，到時有水，有冇水？結果有水啦，係咪？即係神係嗰位咩咧？係創天造地行神蹟奇事嘅神，你明唔明啊？當我哋願意相信佢、跟隨佢，我哋就有神蹟奇事伴隨，你知唔知啊？咁你回答我呢個問題啦：誰主宰屬靈恩賜？係咪就係神自己先？我哋有冇人咧可以主宰？冇啦嘛。
掂晒，我其實可以收工噶啦。我就係想你明白呢個，即係神主宰呢個嘅恩賜啊嘛。所以係佢要俾邊個就俾邊個，俾乜嘢俾邊個係佢決定，啱唔啱先？咁嗰個教授阿 Warfield 話冇噶啦，你哋唔使等啦，係咪佢講咗算數？係咪？哎呀，或者哎呀，我好尊重我個牧師，話個老牧師講喎，係咪先？各位弟兄姊妹，讓我們回到聖經去，好唔好啊？嗱，呢度就講佢弟兄們論到屬靈的恩賜，我不願意你們不明白，即係好想你哋明白啦。你們作外邦人的時候，隨時被牽引受迷惑，係咪？去服侍那啞巴偶像，你話係咯？我哋以前未信耶穌都係啦，啊，都會即係服侍啞巴偶像啊咁。但係你知唔知道信耶穌好多時都服侍啞巴偶像嘅？任何一樣嘢喺你生命裏面高過主耶穌嘅地位，嗰個就係你嘅偶像，啱唔啱先？清楚啦，嗬？唔趁我講落去啦。所以其實我哋有咁嘅事嘅時候呢，我哋醒覺到嘅時候呢，我哋要認罪。你記住脫罪嘅第一步係認罪，冇其他辦法。呢個正係耶穌基督喺十字架上面為我哋做噶嘛，因為佢釘死，因為佢死我哋先能夠活啊嘛，係咪咁啊？因為佢死又從死裏復活，所以佢能夠將我哋從死裏面，從呢個罪裏面釋放出嚟啊嘛，係咪？第3節，所以我告訴你們，被神的靈感動的，咩被神的靈感動的，沒有係點啊？說耶穌是可咒詛的，唔會話拒絕耶穌噶，吓唔會話耶穌衰噶，係咪？佢話相反嚟講，佢若不是被聖靈感動的，也沒有能說乜嘢？耶穌是主的。所以我哋個個都曾經被主感動，被聖靈感動過，啱啱先？所以感謝主啦，係咪？好啦，跟住咧佢講啦，聖靈唔係恩賜原有分別，但係乜嘢卻是一位啊？佢主宰恩賜啊嘛，屬靈恩賜啊嘛，係咪？即時也有分別，即時即係乜嘢啊？比如好似我哋頭先帶領敬拜、彈吉他、讀經、做呢個 sound woman、招待梁祝，係嘛？係咪服侍嚟噶？咁咪係咯，佢哋有服侍，我冇咯。你知唔知每一個坐喺度都係一個服侍嚟噶？因為敬拜就係服侍。響聖經裏面有兩個字呢，即係可以翻譯做敬拜。第一個就係 service， 佢係兩面嘅意思，一個係咗敬拜神。咁另一方面咧就係叫服侍神 service， 所以英文亦都係好啱嘅。第二個咧就係五體投地 histaka， 就係俯伏喺度去敬拜神嚇。咁唔係一定係帶領敬拜先去服侍喎，坐喺度、企喺度參與啲敬拜都係叫服侍神喎。所以我哋有冇邊個冇服侍神啊？今日Etta， 你有冇服侍人啊？喂，呢個係聖經嗰個嘅教導嚟噶，知唔知？好多時候我哋忽略咗，我哋以為真係話要個周刊度有名嗰啲先算係服侍咯。嚇，好似我哋有啲人去探啊 Uncle Wing 係咪服侍啊？係咯，寫個 WhatsApp 出嚟報告消息係咪服侍啊？打個電話安慰下佢有冇服侍啊？係咯，啱唔啱啊？跟住咯，功用也有分別，係嘛？如果你屋企嘅水喉壞咗，你咪揾完成中去修啊？揾超哥啊嘛，係咪？啱唔啱啊？係咪你？即係你搞電腦啊？揾邊個啊？揾 Eric 啦，係咪？係我哋知道噶嘛？啱唔啱啊？係咪？
咁啊呢度咧好緊要喎。功用也有分別，神卻是一位，在眾人裏面運行一切的事。其實呢度佢翻譯得唔係好清楚，其實就話在呢個人裏面，你要同佢做一切嘅事，或者做一切嘅事喺呢個人嘅裏面。意思係咩呢？唔係呢個人做啊，係神喺佢心裏面去做，幫佢做啊，清唔清楚啊？所以咧，耶穌基督話咧，離了我，你們就不能作什麼，就咁解啦。就係唔係我哋做啊，係佢啊。如果唔係神俾我力量，我講唔到道啊。我講嘅道咧都冇人聽啊，或者對你冇影響，我冇乜幫助啊。咁啊，第7節你有聖經嘅，請你一齊讀好嘛？聖靈顯在各人身上，是要叫人得益處。嗱，記住。係叫人得益處，唔係叫你威水啊，唔係使你得榮耀啊。你睇我幾犀利，我又好似大力水手食咗大力菜咁。聖靈嘅恩賜唔係叫你咧去點啊？去炫耀啊！聖靈嘅恩賜係乜嘢？係要叫人得益處，包括叫你得益處，清唔清楚啊？如果假使間呢嗰個人咧，係用神嘅俾佢恩賜，我哋點樣咧？係做啲衰嘢咧？有嘅喎，歷史上面有記載嘅噃，喺現代嘅美國都有嘅噃，神就攞翻，係嘛？我哋都好廿幾年前咧 ，Jim Baker 大家都可能聽過，係嘛？佢嗰個嘅哇電視報導哇幾墟冚啊！但係就係點啊？因為佢點啊？貪污同埋 adultery 同埋呢個嘅奸淫啊！呢個係公開咗嘅嚇，即係神咧就點樣咧？就攞翻啦嚇！佢後嚟要坐監，不過你睇下 Jim Baker，佢好好，佢而家喺 Dream Center 嗰度，我諗已經有6、7年定7、8年啦，喺嗰度服侍。你有冇聽過佢嘅名咧？冇啦嘛，但係佢喺嗰度服侍。佢今天知道咧自己係點啊？就個謙卑嘅僕人嚇。你搞亂咗啦！一個叫 Matthew Barnett， 阿爸爸叫呢個咩 Barnett， 係個 Dream Center。呢個咧，阿 Jim Baker 咧搭單。你知唔知啊？即係呢個 Barnett 咧，牧師咧好有胸襟，但係佢亦都好小心，係俾佢觀察佢一輪咧，咁咧就慢慢接受佢，慢慢幫佢，即係走出嚟咧係佢俾佢講道，俾佢為人哋祈禱啊！但係咧佢而家唔出名，你有冇？所以我哋冇聽佢嘅名嘅啊！但係咧，你喺阿 Barnett 嘅書上面咧，佢有提嘅，感謝神啊！佢真係個浪子回頭。咁咧，這人蒙第8節，這人蒙聖靈賜他智慧的言語，那人也蒙這位聖靈賜他知識的言語，即係唔同嘅恩賜啦，智慧言語、知識言語，又叫一人咧能行異能。即係異能包括咩咧？行神蹟奇事啊！譬如話有啲人咧，佢真係禱告咧，佢即係神咧俾佢一啲嘅特別嘅形，有啲嘅 pictures 啊，有好多㗎。你有時睇下啲書咧，你會見到，或者間中我都會聽到有啲朋友咧係即係咁樣嚟到去分享咧，即係人不可能知道或者做到嘅嘢咧，哇！神咧就俾佢有咁嘅機會咧，俾佢有乜能力咧去做啊！聖靈賜他又有一人蒙這位聖靈賜他信心，還有一人咧蒙這位聖靈咧賜他醫病嘅恩賜，又叫一人能行異能，又叫一人能作先知，又叫一人能辨別諸靈，又叫一人能說方言，又叫一人能翻方言。
這一切都是這位聖靈所運行。跟住嗰句請你讀好嘛？隨聖靈自己嘅意思分俾個人，啱唔啱啊？嗱，呢度提到一個咧好有爭論嘅呢個嘅恩賜叫方言啊嘛。嗱，如果你慢慢睇聖經咧，方言係有兩方面，一個咧係方言先知講道，方言嘅講道；另一個係方言嘅禱告。啊，你慢慢去睇。咁咧同埋咧方言咧講方言嘅唔知自己講乜嘅。呢個係保羅講噶，唔係我講噶，係睇聖經啊。我要問一個問題，呢個亦都係我喺嗰度要大家啊，方言是邪道嗎？我請你去自己去決定。11月第一個禮拜話俾我聽，好啲睇下聖經好唔好？好唔好啊？嚇！我哋唔好靠自己感覺，亦都唔好靠自己嘅情感，好唔好？我哋即係去靠咧，即係神俾我哋嘅智慧，同埋咧花啲時間去睇下聖經點講，好嘛？咁我哋今日咧，你一早已經答咗我啦。誰主宰呢個屬靈恩賜話神自己，我而家可以收工啦嘛，係咪？所以嗱，我都過咗2分鐘，即係我哋一齊祈禱好嘛？主耶穌，我哋好多謝你，借聖經嘅説話咧，讓我明白呢個屬靈嘅恩賜。我哋好感謝主在呢個嘅教會歷史上面，你真係興起咗好多好愛你、被你使用嘅僕人，好似宋尚節。我要為到佢所留低嘅嗰啲嘅經歷、嗰啲嘅見解，我哋感恩。求主耶穌俾我哋好好嘅嚟到去閱讀同埋思考。我懇求聖靈，你係真理嘅靈，你就喺我哋生命堂呢度咧，嚟到去做保護、做引領嘅工作，保護我哋眾弟兄姊妹，讓我哋回到聖經去。我哋幫我哋咧，千祈唔好犯咧褻瀆聖靈嘅罪。主耶穌，就求你幫我哋，因為我哋願意將個生命獻上俾你掌管，以致我哋就經歷到咧被你去充滿。以致我哋嘅人生咧越嚟越豐富，我哋越嚟越得着由你而嚟嘅能力，做更多主耶穌嘅工作，讓更多嘅人咧得着益處。主，喺呢個世界好多人喺水深火熱、黑暗嘅裏面，我哋真係幫佢哋唔到，但係我哋相信，主啊，若係你願意，讓我哋浸喺聖靈嘅裏面，得着由你而嚟嘅能力，我哋就可以嚟到去帶領佢哋嚟到去翻入呢個羊圈嗰度。主啊，我哋真係好感謝你，俾我哋呢10幾人咧，我哋都有同一個心，我哋都好願意咧帶多啲人咧嚟去信耶穌。主啊，你就去幫我哋，繼續去引領我哋。我求主耶穌咧係特別係與 Uncle Wing、阿 Linda 佢同在，佢哋真係好需要主你特別嘅嚟到去保守佢哋、恩待佢哋。主耶穌真係你堅固 Uncle Wing 嘅身體同埋健康，又讓佢喺病患嘅裏面咧，佢真係去感受到神咧係對佢不離不棄。主你安慰佢、激勵佢，又讓我哋弟兄姊妹咧可以輪班咁樣嚟到去探望佢。主多謝你，即係讓我哋呢個教會係越嚟越多由神你而嚟嘅愛，俾我哋呢個教會充滿住主嘅愛。主多謝你，讚美你，我哋同心祈禱，靠耶穌基督嘅名，阿門。